喂，你好，又係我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學上一次條片嘅話咧，應該就同大家講咗個 DX 圖坦卡門嘅眼暈嘅。咁咧，今次咧原先咧就話又會有多一條 DX 片噶嘛，係咪？其實我係想拍羅賓漢嘅 DX 眼暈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又一直都未有時間做啦。咁結果咧就已經咧堆積埋有面前咁多樣嘢，我要拍片啦。咁咧，不如就索性嚟一條開封片啦，係咪？反正之前都有人建議我就係拍開封片同埋介紹片分開嚟拍嘛，係咪？咁咧就不如試一次咁做先啦，好冇？咁咧就睇下先啊。羅賓漢咧，眼雲咧就應該好耐之前㗎啦，上個月嘅事嚟嘅。咁咧就最後我都係忍唔住買一個 DX 嘅，因為咧 DX 嘅字同呢一個嘅扭蛋係唔同㗎嘛，咁結果咧就買咗翻嚟啦。跟住咧，呢一個咧應該就係上個禮拜出嘅孖裝眼紋嚟嘅，咁就係呢一個嘅織田信長同埋呢一個嘅貝多芬眼紋嚟嘅。咁又係咧，陣間遲啲就會拍片啦呢個。咁咧呢個咧，哇！今日好辛苦啊，好似我今日放假啫。咁咧就出咗去買呢一個比利小子啊嘅 DX 眼紋啊，新出嘅今日。咁咧，同埋同一時間咧，哇！我係未試過咁做嘅，我係未試過咧，所有嘅雲限定嘅 SHF 咧係會突然間全部擺晒喺我前面嘅，我係未試過訂咁多嘅。咁啊，包括有呢一個嘅 Formula 啦，同埋呢一個嘅合圖 SHF 啦，同埋咧，咁啊，梗係我至愛啦。既然佢會出，咁啊，梗係呢一個嘅金色嘅迪迦啦。咁咧，我哋就逐個咧就開咗佢先啦。咁我哋開咗盒 Formula 先啦。咁咧就拎佢出嚟啦。其實我等咗佢好耐㗎啦。咁咧佢個盒咧就同呢一個嘅 Type Wipe 同埋呢個 Type Tech Clean 咧就差不多大細嘅。咁咧就再開埋佢啦。好，嚟。其實就咁睇咧，真係有啲似呢個 TK 系列㗎。咁咧呢一個咧就有個揾笨之處嘅，就係咧竟然啲貼紙咧係要自己黐嘅。咁咧應該咧喺 Formula 咧就冇咁快拍到片住嘅，因為咧要黐貼紙咧都真係一個幾考我功夫嘅技巧嚟嘅呢個。咁啊純貼紙一張啦，佢都有晒啲痕喺度㗎啦。咁啊陣間黐翻落去啦。咁我應該都幾麻煩嘅，要就咁拍一次先啦，跟住先再拍一次黐完貼紙嘅樣啦。我拎佢出嚟，夾夾先。咁咧呢個咧睇下先啊，呢個應該係我都未得閒咁研究佢添。頂住檔先啦。咁咧就繼續開埋其他先啦。咁咧我哋就再開呢一個嘅合圖啊，合圖 SHF 嘅。咁咧
時間關係已經剪開晒啲膠紙啦。點解咁難拎出嚟？合桃 SHF。咁咧，其實呢一個盒咧都係比較纖幼一啲嘅，就等同呢一個黑影係一樣嘅。因為其實佢嘅配件咧都係非常之少嘅。咁啊，一眼望晒啦。佢啲配件咧就有幾多4隻手啦，咁同埋佢嗰個拳套啦，2個拳套啦，加埋個螺絲啦。其實咧，海母 SHF 咧，真係認真講句啊！其實咧就越做越衰嘅。以前咧，即係前少少出嘅時候咧，嗰啲樣咧都仲好啲嘅。越出咧啲顏色咧就越嚟越 hea。咁咧，但係你都知海母係一個永遠都唔會完嘅系列嚟㗎嘛。咁咧就希望佢做返好啲啦。其實咧，我乍眼咁樣睇落去咧，其實佢嘅骨架咧，佢同埋造型咧，都係同黑影好似嘅。咁咧就到最後呢一個金色迪迦，我最期待嘅。咁咧，但係咧，其實呢個盒咧就細好多㗎。即係雖然咧孖裝嘅 SHF 咧應該好大㗎嘛，平時你見到嗰啲之前出嘅黑色嘅呢一個吉田同埋七星俠啦，同埋呢一個嘅超人 Zero 咧，同埋之前出嘅嗰 set 迪迦咧，個盒都係好長嘅。但係呢個咧就係呢一個應該同超人佐菲差不多盒型正方形嘅咁咧，但係仲要好薄添。我拎上手其實有啲驚訝㗎。咦？點解咁薄嘅？哇！好靚啊個盒。呢個好似背脊嚟嘅喎。咁咧，而家咁樣睇落去呢個圖咧，應該咧就係隻迪迦高啲嘅。咁我哋陣間睇下係咪迪迦高啲啊？哇！我就見到咁，我已經開始頂唔順啦。唔係因為佢好樣衰，係因為佢好靚。咁咧，咁薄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其實佢嘅配件真係好少嘅。咁啊，迪迦就冇咗嗰個打橫嗰個死光啦。咁啊，淨係得呢個啦。同埋咧，應該每一隻都有㗎啦，心口嗰2塊嘢。咁啊，手咧都好似比較少喎。
因為佢都冇配件啊，咁所以咧都冇乜嘢可以擺落去啦。咁咧呢一個咧係冇座嘅，冇座送嘅。咁啊，之前嗰一 set 迪迦咧應該係有個座嘅。好，睇下隻迪迦先，非常之金啦。咁其實佢金得都幾好嘅，起碼我而家就咁擺到我。雖然佢全隻都係金色，起碼我仲見得到佢隻眼先啦。我仲見得到佢啲眼耳口鼻入邊先啦。佢唔係成隻都係就咁金色啦。拍片呢，就應該做唔到嗰個效果啊，或者下一條真正介紹佢嘅時候，我睇下影唔影得到嗰個效果。其實呢，佢係好點樣講好呢？嗰種感覺係好晶瑩剔透嘅，就唔係而家片裏邊影出嚟咁膠嘅。咁呢，基本上呢一隻呢，就係女版 Ultra 嘅骨架嚟嘅。其實佢個樣呢都做得幾仔細嘅。咁啊，塊面嗰啲金色線啦，都幾好嘅。咁呢 figure 呢就呢度啦。咁呢同埋呢就係戲裏邊呢，記唔記得呢？應該冇人未睇過啦，係嘛？因為我細個嘅年代嚟嘅，就係佢拎住呢條鞭係咁鞭阿迪迦噶嘛。咁呢就其實我都係嫌呢一 set 嘢呢，嗰啲配件比較少。咁呢 figure 就開封到呢度啦。咁呢面前擺嘅呢6樣嘢呢，好快就會同大家逐一去介紹啊。咁今次呢就係咁啦，咁就下次見啦，拜拜。